就覺得係好有價嘅，但係要排1個鐘頭就。我已經唔記得咗頭先講緊啲咩。新加坡嘅 Coffee and Toast 可以話係呢一度嘅國民早餐。聽聞呢一種食法其實係源自海南，所以賣 Coffee and Toast 嘅鋪頭好多時都被稱為海南咖啡店。係當年海南人下南洋謀生揾食嘅時候，就將呢一種飲食文化帶咗過嚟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in。有 follow 我 IG 嘅朋友就會知道我其實係一個麵包超人。我係非常之中意食新加坡嘅 Kaya Toast 加 coffee 加雞蛋，咁所以之前咧我就喺我 Instagram 嗰度問下大家，到底有邊度嘅 coffee and toast 好吃可以推薦我去吃一下。喺呢一條片將會帶大家去食5間 coffee and toast， 連同上一次傳統早餐嗰一條片食咗1間，總共係有5加1間 coffee and toast 喺呢度做比較，就睇下到底邊一間嘅麵包 Kaya咖啡係最好飲最好食。片尾話俾你聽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快啲 subscribe 個 channel 咧，條片再 comment 或者分享俾其他人睇。Let's go！ 嚟食傳統 traditional 嘅 coffee and toast， 當然就要嚟到傳統嘅餐廳啦。今次呢一間東亞 Eating House 其實已經係屹立咗喺新加坡，好似已經70幾年啦，非常之見臭。我就嗌咗最 normal 嘅嗰一個 set 嘅脆卜卜漢窿麵包、生熟雞蛋，再加一杯特別嗰個素。哇，好苦啊！呢個 coffee 嗰個餸，我自己咧就唔中意飲一啲加咗 sugar 或者奶嘅咖啡啦，我淨係傾向飲呢個 black coffee。我亦都覺得咧 black coffee 咧，只係可以飲得出個咖啡豆或者沖出嚟咖啡嘅嗰種原汁原味。呢一個咧係非常之苦，我中意。個 Kaya Toast 就咁試下先。哇！佢呢一間鋪頭嘅麵包咧係真係烘窿烘得超脆咯，同埋佢入邊嗰個卡呀咧係好甜，係走呢個灰色嘅路線嘅，再加埋嗰嚿牛油咧細細包，好脆，我中意。好味喎呢個，好味。佢其實咧係有4塊麵包，每2塊咁樣夾埋一齊，所以每一份咧你會得到8件呢一個 size 嘅 Kaya Toast。就咁試完之後咧，就試下加雞蛋啦。我個人咧係超中意咧整到成嚿卡呀麵包咧，都係晒一嚿極大嚿嘅雞蛋。我覺得真係好脆好味。我覺得以5個1嚟講呢個 set 咧，可能特別出邊嘅貴。牛油我覺得佢再大塊啲，但係 overall 嚟講咧，烘得夠脆。咖啡我好中意，因為夠苦，正。下一間就係嚟到亞城海南咖啡，呢一間都係老字號嚟㗎。然後今日就係嗌咗佢最普通嘅嗰一個 Kaya Toast set， 即係有一個大片嘅 Kaya 魚，哇係好肥厚，同埋係有好多牛油同埋 Kaya sauce， 個 Kaya sauce 係綠色嘅，再加埋2粒雞蛋同埋我最中意嘅 coffee 嗰個餸。咁睇落咧，佢係有好有自己嘅特色嘅，因為佢嗰個杯碟咧，其實都係用佢自己嘅呢一 set 啦。哇！飲落咧有少苦，然後呢個濃嘅味道咧，我就覺得還好。但係整體嚟講咧，哇！飲到落去喉嚨咧，喉嚨開始苦翻出嚟，唔錯。香，但係飲到落口嗰個感覺咧，就係順滑同埋係有嗰陣梅甘嘅味道。呢個咖啡我中意。然後呢一間嘅雞蛋咧，老闆係打好俾我嘅，唔使自己打雞蛋咧，就會減免到呢個整污糟白色衫嘅危機啊！搞完個雞蛋之後咧，就嚟食個 Kaya Toast。佢嘅 Kaya Toast 咧係2×2，再開邊一半咁樣俾你。跟住咧睇下，自己嚟。佢入邊咧係充滿咗牛油啦，同埋你見到啲牛油咧係會喺中間呢度咁樣爆出嚟。哇！正，試下先。啲牛油咧喺我個口嗰度爆晒出嚟，同埋我依家食咧啱啱好就係佢嘅 Kaya sauce 同埋個牛油咧融埋一齊嘅嗰一個 moment， 所以我覺得係哇！好味，我中意個口感，我覺得有啲似係外面咧好脆，但係食落口咧仲有麵包嘅煙韌嘅感覺，再加埋超濃嘅牛油同埋卡呀，哇！好開心啊！我食得好滿足啦。我個麵包已經擺咗一陣噶啦，但係估唔到咧，佢都仲係好香口，同埋亦都唔會話腍病病腍晒咁樣咯，所以我覺得哇，唔錯。我食係俾得超級嘅慷慨。成嚿都係好開心。
跟住幫個卡雅 toast 沖完涼咧，就係點雞蛋食嘅環節啦。哇，正！你睇到好食嘅點係因為咧，佢入邊俾嘅卡雅同埋牛油真係好慷慨，然後佢個麵包又比較薄，所以成個個口感咧就係你食到少少麵包軟腍腍嘅肉同埋小脆，再加埋濕粒粒嘅雞蛋、卡雅 sauce 同埋溶嘅牛油，哇！下一間就嚟到，哇！好多人推薦我哋食嘅喜源 YY 咖啡店。我哋 order 咗一個合咗一個餸，一個麵包同埋雞蛋，一個 breakfast set。然後我見到佢呢個麵包咧都係非常之嘅大個，亦都係非常嘅靚啊！睇下入邊啲醬，哇！個牛油咧已經係溶得七七八八，同埋有勁多我諗啡色嘅係芥一醬。哇！睇到都覺得好食啊！佢嘅咖啡咧睇落同埋聞落咧，我覺得就唔係話特別香嘅。老老實實，我覺得佢個咖啡好淡，亦唔係太苦，然後亦都唔係太香咖啡嘅味道。嚟到佢嘅麵包啦，哇！聞到係超香、超香、超香，聞到有甜甜地嘅味，跟住成個睇起嚟咧係賣相超靚咯，因為佢夠厚，然後個醬又好靚嘅顏色。呢度嘅特點就係佢所有嘅麵包同埋卡雅醬咧都係自家製㗎，係頭先見到入邊整麵包嘅師傅，哇！佢都係講廣東話，咁我哋就一齊吹水啦。咁佢就話俾我聽，呢度嘅麵包同埋卡雅醬咧係自己整㗎啦，同埋只會喺呢一度揾到，得呢一間冇其他分店。同埋頭先咧，師傅就話俾我聽，呢一隻啡色自家製嘅，試埋啲沙翁啦，分別食啦。呢度呢度，哦，熱食㗎，唔係凍食㗎。知道。哇！多謝師傅。哇！好突然啊！頭先師傅飛咗一個啱啱自家製嘅同埋沙翁啦，即係 donut 啦嚟請我食喎。我已經唔記得咗頭先講緊啲咩啊，係啦，頭先阿師傅咧就話呢一隻顏色嘅卡雅咧就係古早味啡色嘅卡雅醬啦，真係好香。個皮咧仲係脆脆地，入邊個麵包超腍咯，即係呢度你見到入邊，哇！佢白色嗰啲肉咧係超級無敵腍咯，你睇下，再加埋嗰啲溶咗嘅牛油啊，再加埋呢個卡雅醬，哇！就咁食唔掂，雞蛋都好味，再食。佢個麵包係好好味，跟住個醬咧頭先仲有一樣，師傅話點解咧？呢個醬係啡啡地色，同埋會令到感覺有啲甜咧，就係因為佢用焦糖去炒，所以就會係呢個顏色，加埋甜甜地嘅味。喂，OK，我點下雞蛋先。哇！我覺得好好味喎，佢個麵包，即係個麵包外脆內超級軟，真係軟綿綿，醬又甜甜地，跟住。非常之特別啊，好 match 我覺得成嚿食喎，唔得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味咯。好，咁我順便講埋呢個額外贈送嘅 donut，咁係自家製，咁係普通嘅糖粉 donut 嚟嘅，即係見到，我諗入邊係冇餡嘅，我估，因為我冇睇到，我唔知道，頭先突然間師傅送俾我，好開心。哎呀，試下先。哇，佢係超級軟綿綿咯，呢個 donut，哇，好 fluffy 啊！成口都係，佢係超級軟，好有口感，係一個新鮮出爐嘅donut，然後又有少少微溫，哇！佢個麵包真係一流啊！佢贏喺個麵包嗰度，軟綿綿有口感，有咬勁，然後唔乾唔柴，好 moisture， 哇！好靚啊咁樣，好靚啊！下一間嚟又係好多人推介嚟食嘅合興隆，咁呢一檔咧就係有兩位叔叔阿哥主理嘅，咁就見到係一腳踢㗎啦，即係完全係自己整晒所有嘅嘢，咁即係佢嘅動作都係非常之慢慢嚟嘅，咁可能因為咧都係有啲老啦，就我哋即係顧客就睇兩下啦，就慢慢排隊。不過咧趕時趕呢一個 breakfast set 咧，即係麵包 set 咧，其實我哋已經等咗足足1個鐘頭，從入嚟嘅時候係2點40分左右，咁我實際攞到咧係3點40分，哇！咁就喺度等1個鐘頭。咁佢呢度出名嘅咧就係佢咖啡係非常厚嘅一浸牛油，等我搞勻佢先。呢個咧就真係聞得出嗰個咖啡嘅香味。佢睇落咧，我覺得係一個比較舊一啲嘅，比較舊啲嘅咖啡。我中意嗰啲。我覺得真係苦得嚟咧，有少少熟入口嘅感覺。我諗都係因為加咗呢個苦，係飲到落喉嚨咧，真係都係有少少回甘少苦嘅味道，所以我中意，唔錯。佢嘅麵包咧，佢個
兩邊七七八八焦到少少脆，跟住入邊就再搽呢一個卡丫，再俾2塊厚牛油。咁其實咧佢個麵包咧就好似唔係自己整嘅，佢係喺出邊買翻嚟嘅，已經係有啲溶嘅牛油啦。然後打開，試下先，哇超肥咯！太特別，因為其實都真係一個都成個有啲普通嘅卡丫，加一個牛油，再加一個白麵包將佢烘燶。雞蛋咧佢係整好俾你嘅，唔使自己 crack， 咁係好大粒蛋黃，唔知點解。試下先，好。我覺得佢就係應該有 standard 嘅味道咯。如果你話個麵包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唔值得排1個鐘頭，因為排1個鐘頭係真係好耐咯，同埋呢度係冇咁冷氣咯。我覺得喺呢度食咧係食佢嘅滑嘅，同埋食佢嘅綠色味道。麵包太厚，咖啡就香嘅，但係亦都覺得好似未去到要嚟排1個鐘頭，為咗飲佢哋飲杯咖啡咯。我就覺得係好有價嘅，但係要排1個鐘頭就。講起卡丫toast同埋咖啡，當然就唔可以少得連鎖店嘅大佬雅坤啦。咁就嗌咗呢一個 breakfast set 4個8咖啡，然後2粒雞蛋幫你打好，加埋胡椒粉同埋豉油，同埋個麵包咧，我覺得份量都係唔少嘅。不過呢份4個8咧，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基本，我哋唔有咁多咯。雅坤咧，我就基本上好似喺2020年1月之後咧，我真係唔記得我有冇食過，因為咧，我記得呢一個係一個好 tourist 嘅，即係一個 spot 啦，即係咁所以我今次喺度住喺度之後咧，就冇特別嚟食。不過見今次我問大家，邊度係有好食嘅 coffee and toast，所以有人推薦翻雅坤喎，咁我就食下都要納入呢個大比拼入面其中一個選手。佢嘅咖啡咧睇起嚟都係非常之濃，然後聞起嚟個香味咧都算係濃郁嘅，咁我就試下先知。哇！雅坤嘅咖啡咧係好苦啊，我覺得。好苦！但我覺得佢呢個苦得嚟咧係少咗梅金嗰個味道，飲落有啲似苦茶咯。如果你問我話，卡丫toast嗱係非常之嘅脆嘅，佢係烘得好均勻啦。你見到佢成塊都係脆嘅，然後入邊嘅卡丫咧，一邊有，呢一邊咧係冇嘅。我哋睇下佢個醬，其實我覺得係算少咯。脆係好脆嘅呢塊麵包，但係點解我覺得咧，佢個麵包同個醬咧係好 separate 咁樣，係冇乜層次嘅。我即係食嘅時候，譬如好似呢個麵包係得麵包、牛油、醬一醬咁樣，即係覺得可能佢對遊客嚟講咧，即係未食過其他店咧，可能覺得話呢個係好特別好好味，但係食過有比較，我真係覺得就太鹹啦。同雞蛋都係超大粒蛋黃咯喺呢一度。想講今日拍呢個 breakfast 特輯食咗10隻蛋咯，唔該。哇！嚟緊成個禮拜唔使食蛋，好似好 plain 咁樣成個口感。話果然喺度住落之後嚟食雅坤咧，真係有一個唔同嘅感受。同我本身係 tourist 啦，即係之前可能幾年嚟新加坡玩嚟食雅坤咧係真係唔一樣咯。所以我今次俾佢評價咧係麻麻地。依家就翻到屋企啦。哇！點解今日嘅 closing 咧唔可以喺條街嗰度做？就係因為喺我食完咁多間之後咧，我真係要喺屋企好好沉澱一下先知邊間係最好食，我最推薦嘅喎。佢白色嗰啲肉咧係超級無敵腍咯，你睇下，厚厚嘅牛油啦、卡丫 sauce 啦。喺我心目中 overall 嘅排名係點樣呢？第3位。然後呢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呢個跟住落嚟嘅排名呢，我真係冇辦法將佢分出先後，咁我就俾咗呢個瓊華春同埋壓勝係並列嘅第1位，因為佢哋各自嘅咖啡呢都係好出色，佢嘅卡丫都係多醬，麵包呢就壓勝好少少。總括嚟講呢，我真係冇辦法將佢分出高下，所以就係並列第1名啦。係啦，就咁啦，打和啦，大家開心啦！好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快啲 like 條片，睇下面 comment 我聽你中意食邊間。如果你食過嘅話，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